大家好，唔知大家食唔食知味呢？呢次同大家分享嘅係知味煲黑豆。黑豆細細粒，洗淨佢，然之後先煲腍啲黑豆先啦，因為啲豆咧好硬。知味啊，洗淨啦，陣間咧切開咧就焯下水佢咯，先至再放落啲豆嗰度煲咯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哋喺夏威夷買嗰啲知味咧，好短噶喎，短收收噶喎，就係咁長咯喎。啊，我記得喺鄉下嗰時啲知味好長噶喎，係咁啦，咁啊已經係尾噶咯喎，佢仲係切入咗好多添啫。你哋嗰度買啲知味係唔係咁短嘅呢？斬開兩嚿，好啦，知味就斬開咗，跟住煲滾水焯下佢。我哋首先煲啲黑豆先啦，因為啲黑豆咧硬啲咯，所以煲腍啲黑豆先放知味落去都未遲嘅。好啦，我哋啲黑豆咧就煲到腍啦，煲到腍晒啦。我煲黑豆嗰時咧放咗塊陳皮落去，而家我擠埋一邊嗰啲黑豆。哇！啱先細細粒煲到咁大粒啊！我炒兩下嗰啲知味先放返落去煲。知味咧，我已經係焯咗水啊，跟住咧準備咗幾粒冰糖啦，同埋薑片啦。我就喺個油鑊只用啲冰糖先，炒兩下啲知味先擠落去啲黑豆嗰度煲腍佢就得噶啦。而家只用啲冰糖先，你想啲糖快啲溶咧，你就唔好放咁大粒咯，嗰啲冰糖，揀啲最細粒嘅。呢啲糖都變咗黃色啦，跟住咧就放啲豬腳落，唔係知味落去，放埋啲薑片落去啦，跟住我沖少少豉油。少少酒，我哋炒咗之後咧，放返落個煲呢度，放過嚟啲黑豆嗰度啦，將啲知味，跟住我開返個爐繼續煲佢，滾啦，跟住我哋收返細火。等佢慢慢煲腍啲知味，佢就 OK 噶啦。睇下知味腍未先，哦，差唔多都收晒汁咯。腍晒啦，跟住我要放鹽喎，因為啱先冇放鹽。放返少少鹽落去，哇！挨住黑豆嗰一邊咧變咗黑色嘅喎，啲知味，再煮多佢1分鐘先。好啦，跟住加啲蠔油落去。咁就大功告成噶啦！
我試少少夠唔夠味先。黑豆、芝味，黑豆夠晒腍，已經入晒味㗎喇，又唔怕有澀味喎。芝味唔怕流喎，唔怕肥流。睇下咁多肥肉都唔怕，話都唔覺話肥。得咗，耶！未食過芝味嘅朋友可以試下，真係咁樣煮呢，唔怕肥仔。因為啲豆呢好削㗎嘛，啲豆又好食喎，唔怕澀喎。通常有啲人呢煲豆呢驚佢有澀啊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一個芝味黑豆完成，多謝大家關注。Hello hi， 麥 hello， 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 下，拜拜。我好鍾意食嗰啲黑豆嘅。黑豆熟都有嗰啲脂肥嗰啲油，幾好食，又唔怕澀，耶！